因為喺沙田就完咗我哋嘅工作啦，咁所以我就嚟咗錦田呢度。咁咧就喺呢個而家其實身處一個係叫做大江埔村嘅，係啦。咁啊我就喺呢個田園裏邊啦，本來荒廢咗個田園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就有一個空間，係啦。咁就都好想啲人可以喺度放慢啦嚇，去感受個大自然嘅。我哋咧呢度叫做森寮，咁就係森林個森啦，寮屋個寮。咁我哋而家咧，我哋就會有唔同嘅本地藝術嘅工作坊啦，係啦，可能係南晒啦，亦都有啲壓花嘅工作坊啦。咁除咗喺即係嗰個空間嗰個運用上面咧，咁我哋都有試下唔同嘅模式，即係例如可能係有展覽啦，係啦，有啲係音樂項目啊咁樣嘅。咁我哋其實都好邀請一啲嘅即係社區人士可以去嚟認識，除咗認識我哋之外啦，咁都好想佢哋可以了解下關於錦田同埋大江埔村嘅。咁喺呢一個嘅大江埔村裏邊咧，其實都比較都有一啲人去種植啦嚇，有一啲嘅農夫啦咁樣，咁佢哋都好用心咁樣去保護緊個土地嘅。